part one 隨意調過嚟乘2啦，變咗8啦，之後加5調過嚟減5變咗3啦，做咗 part one 啦。好 part two formula 01出咗2同4，記住細嗰個寫左邊，大個寫右邊。跟住你要諗下，我哋最後個答案係要中間定要左右呢？負6正8呢啲正負唔使理嘅，就係睇二次方前邊同埋呢個不等式符號。呢度正1，呢度細個0，即係負咯喎。正負得負，負嘅時候係要中間，記住細嗰個2寫先，跟住細個即係寫個 x 啦，大嗰個4寫右邊。個符號呢，不等式符號都係細個再細個咁樣嘅。好，完成咗 part two 啦。咁跟住佢問，如果將 part one 呢個答案同呢個答案及埋，個答案係乜嘢呢？咁我哋或者用數線嚟幫你諗啦，大約條數線啦嚇，唔使好準，但係啲相對位置，即係邊個喺前邊個喺後就重要嘅。好 part one 個答案 x 大過3，我用紅色線嚟玩啦，指向右邊，空心唔包等於。part two 2同4之間，我用綠色啦嚇。2同4之間空心，所以用唔包等於，所以空心啦。好，跟住及嘅話呢，我哋就要睇重疊部分。咩叫重疊呢？簡單嚟講，即係紅色線又到，綠色線又到，咁一睇呢就知即係呢個部分咯。咁呢個部分其實如果就咁講呢，咪即係3同4之間咯。寫出嚟都係寫細個先咯。3細個 x 細個4，空心唔包等於。咁啊做完啦，記住細嗰個喺前邊，大嗰個喺右邊，一路都係寫呢兩個符號都係細個咁寫嘅。